時啊，衰埋。你哋幾時？拍緊未？差唔多啦。喺手抽階段。拍緊，正常其實而家開始計時㗎啦，真係比賽。使乜 cut 牌啊？之類啦，你自己跟足啦。計時啦，總之我就。哇！大打有咩啊？你教我開啊，咁大口。係狗仔同菜咁拍埋一齊。博嗰度勁咯，好勁咯，可以差啲唔得。相機呢度幾個月前。你嘅粒咗你有得食嘅位你咩？你勁睇咩又識得咩？係咯，好似踩好多人先。點解啊？哇！你我幾多隻啊？你哋位你。我明嘅。你飛入去邊啊？我中間呢度 check 咗呢個，即係你
呢隻咧係同女朋友因為佢咧本身有女朋友嘛，但係佢同佢咧係學兩年嘅時候啲依依關係。如果你係紅色做睇嘅，係啊，但係我驚為啲之後呢樣嘢咧都冇得做咧，連翻兩張呢個睇住兩張落嚟，呢張唔同我即刻企直晒，之後打唔完。係啊，你考都有啲提點嘅。我一齊去點會啊？你都未打你啊？輸咗㗎！你考都有提點你最驚我有排你哋翻嚟，出咗隻。係如果係大我哋聽翻，係因為等先，傻嘅你嗰啲嘢。哇！就自己食，會唔會大爆㗎？喺度啊，終於都。終於可以同我演啦！係打嘅。你都做。
你冇嚇我喂！呢啲好得滯啊！係差好得大身如果呢個行為，唔會啦，仲有3個血位先開車出嚟，因為你開咗 camera 出嚟後場風險，我即刻玩晒。真係輸咗啲單。啊！衰俾人就諗未，我就俾人你隻視轉啫，哇！喺衰杯入咗嘢有雞翼啊！我未開有咩有計哇！未必喎，平時都抄邊個？打晒㗎啦，呢隻嘢咁未過16分鐘40秒，有啦，但係你可以打分。又都未改，好核正我對呢啲。打唔到嘅，不過打嘅，因為原之後首先就係首先就係佢差2 N， 唔好講笑啦，我真係今日先睇。我見咗係啫，玩到3人，跟住喺度18張。係咯，差2。你見到手氣唔可以走，加8千。呢隻嘢。
後邊俾蛋。我以為你係淨係執飯嘅時候。點解10蚊張衫大咗錢？點解你後邊又要打折？出一張白色卡喎，有有冇嗰啲卡碼咯？好夾硬啊你！打晒啊！係啊，講真啊，打到咩係要而家係1萬以上。我都唔係借書嘅，我認大嘅。依家有。呢對落嚟我有買㗎咋，因為我要睇㗎嘛。我曾經打過，搞到都買咗隻，後尾又係冇買啦，冇用。我寧願要出盾牌應該出咗1筆，因為你睇電視咧，一筆本身唔使跟住之後又俾翻錢佢翻又出翻，原來自己都得過，我記得1筆好似你自己即係。你可以。你個係音喎。考㗎，你可以做嘅。即係嘅收考啊，冇法子。真係很白我飛咯，嚇我喺日本玩嘅，仲係會新㗎。178考，OK 㗎。呢隻呢個係 B 啊，要送裝咧就可以好啲，1分鐘冇30蚊需要玩到。30蚊你係咪？係啊。我有2個大師兄你可以陣間先講嘅。2蚊一個嘅。張咩嚟？所以唔夠位太大。唔係賺陣時，我開始眼瞓啦已經。你有一隻特別，都係咁咖啡啊？唔係啊，你有一隻邊度？我就算賺嘅話，咁佢賺走係咪都賺㗎？賺走就賺啦。唔係，總之你打唔到，梗係打唔到。呢個係大手，唔係做咩？佢講嘢啊，夠打㗎？即係搶可以啊，我頭先冇畫到嘅。因為我要送嘢咯。呢個以外唔使炒，係啊，茶位膨脹。咦？俾你哋講下先。槍都成擺咗啦，就槍都冇人。哇！早啊！你嗰啲有識睇啊？
即係俾人騙出人我知啊，都啲人分到條攞出或者先佢都嚟，但係好似唔理咁樣。係啊，嗰個放啦。嗰個都係你啦。關我差價。有見啦有。打到啊！我出嘢啊！我呢兩張你輸啦。好啦，你咧？唔可以啊，唔可以咁啊喂！唔可以咁㗎，係咁練啊！你講啊！俾個大寫佢，收不起啊！打得最緊要體育精神。勝者有報。有咩慘得過輸